大家好，歡迎收聽夜半奇談。大家有冇玩過紙公仔啊？係一張比較硬身啲嘅紙，裏邊印住一啲卡通人物，你可以剪佢出嚟玩嘅。另外仲有一啲衫，可能一啲鞋啊、飾物、手袋咁樣都有嘅。咁啊，剪出嚟同個公仔換衫，嗰件衫係有個勾搭住喺個膊頭度，咁樣就叫做同個公仔着咗衫嘅。咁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呢？我就玩過啦，幾規模下㗎。我哋仲會整一間屋，咁啊俾呢啲紙公仔住嘅。咁裏邊有床啦，有廳啦，有衣櫃，就好似我哋平時生活咁樣一間屋，做埋間屋俾呢啲咁嘅紙公仔住嘅。唔係瞓喺度玩嗰啲拍公仔紙喎，係紙公仔。喺度運用隻手定住佢哋，定定定咁樣玩嗰啲。以前我哋啲玩具好簡單嘅啫，我諗好似我呢咁嘅年紀，甚至乎大過我嘅朋友，應該有玩過噶啦。咁呢一個紙公仔喺台灣有個恐怖傳聞嘅喎，就會話呢一啲紙公仔會喺7月嘅時候會行出嚟，甚至乎傷害你嘅。咁當地人會喺差唔多7月嘅時候，會將呢一啲紙公仔燒咗佢，或者揾啲重嘅嘢砸實佢，等佢唔會走出嚟啊嘛。咁仲有人話佢相信呢啲紙公仔變成人咁走出嚟同你講嘢嘅喎。佢話佢曾經親眼見過咁話。咁唔知你哋又相唔相信呢個人講嘅嘢呢？咁另外仲有人話佢妹妹啊，好鍾意玩呢一啲紙公仔嘅。咁喺7月節，佢妹妹就會將呢一啲紙公仔放入鐵盒裏邊。咁有一晚，呢隻紙公仔真係走咗出嚟啊！仲一手捏住佢個妹條頸，場面恐怖，好得人驚㗎。咁啊掙扎之下，佢醒咗，原來係發夢啊！咁啊感覺只係發夢啫，咁就鬆咗口氣啦。咁到第二日，呢一個人就想將佢個妹呢個紙公仔啊，就抌咗佢啦。咁點知一打開個箱，裏邊乜嘢都冇㗎。最奇怪嘅事係揾勻全屋都揾唔到呢隻紙公仔啊！咁喺呢一段時間，佢妹妹亦都斷斷續續咁樣會發噩夢㗎喎。咁過咗一排，慢慢又冇乜嘢，大家都唔記得咗呢件事啦。咁點知有一晚，佢同佢妹妹瞓覺嘅時候，呢一個紙公仔喺個被芯度飄咗出嚟啊！慢慢向上咁樣漂浮咗出嚟，哇！嚇到佢兩姊妹啊，不得了啊，好得人驚，嚇到佢兩個死死下。咁佢兩個即刻就攞咗隻紙公仔就去燒咗佢，咁就叫做解決咗件事咁話。咁另外仲有一個喺網上邊嘅分享啊，呢一個筆者就話佢家姐好鍾意玩紙公仔嘅，鍾意到嘅程度直情係收藏級啊！佢家姐好多唔同各式各樣嘅紙公仔。咁但係有一日，佢家姐放學返到屋企，神色慌張，好緊張咁樣打開個櫃桶，望住啲紙公仔，好惆悵咁樣，而且個嘴仲口噏噏，呢啲全部要抌晒佢，呢啲通通都要抌晒佢。咁啊，筆者聽到啊，就好好奇咁樣去問佢家姐，點解要抌晒佢呢？佢家姐就好凝重咁樣答佢。我同學話呢一啲紙公仔夜晚黑會變成真人咁樣起身行過嚟同你講嘢㗎。咁筆者聽到之後就驚驚青青咁問佢家姐：啲紙公仔會企起身行嚟同你講嘢？咁佢家姐就答佢啦：係啊，我同學話呢一啲紙公仔有靈體附咗喺上邊啊，所以會喺櫃桶度走出嚟，變成大大細細嘅人企喺你床邊同你講嘢㗎。哇！當時筆者聽到咁得人驚，你朋友點知㗎？佢家姐就答佢啦，係同學嘅朋友講俾同學知嘅。咁筆者心諗：哇，咁鬼恐怖！佢即刻就同佢家姐講：好，我哋即刻抌晒佢。咁啊，筆者個家姐就話啦：唔得，朋友話唔可以就咁樣直接抌落垃圾桶嘅。咁筆者連隨就講啦：咁燒咗佢咧？家姐都話唔得。佢家姐仲話
抌落垃圾桶，呢啲公仔會整爛個垃圾袋，會自己返嚟屋企嘅。用火燒，咁樣隻公仔會嬲啊，總有一日會返嚟報仇㗎。咁佢家姐仲繼續好嚴肅咁樣，繼續好認真咁樣講落去。佢話斬草除根，唯有就係抌佢落坑渠，等佢沿住啲水流流出大海。隻公仔濕咗，咁就根本就返唔到嚟。咁於是乎，佢兩個喺當晚就將所有嘅紙公仔都抌晒落坑渠啊！呢個就係佢哋處理嘅方法啦。唔知大家聽到之後又覺得係咪真嘅呢？又或者你哋有經驗玩過呢一啲紙公仔嘅，有冇呢啲咁嘅經歷啊？你哋有冇聽過呢一啲事啊？我哋細個嘅時候就冇聽過呢啲嘢㗎。如果呢一啲咁嘅恐怖紙公仔會返嚟，就當然係大家都唔想啦。但反而我想有一樣嘢我失去咗㗎，佢自己會返嚟啊，就係錢啊！我好希望我琴日用咗嘅錢，佢自己會行返嚟啊！一張張50磅紙行返嚟啊！我諗呢樣嘢大家都唔會抗拒啊！嗬。其實除咗呢一啲紙公仔之外，我哋仲有玩嗰啲膠公仔啊！好似嗰啲芭比咁樣嗰啲咧，可以同佢換衫嘅一樣係。除咗芭比以外，仲有其他膠公仔都係可以愛俾佢特別有啲衫買俾佢換啊咁樣玩嘅。我以前就有一隻，咁我唔記得佢係唔係芭比，我都冇記得啦。我淨係記得可以同佢換衫啦，同埋咧我細個咧，我會整啲尿片俾佢哋用嘅，因為我當佢 BB 啊嘛。咁其中有一隻咧，我幫佢入咗條尿片喺度嘅，咁就俾我隔離嗰個姐姐掹走咗。佢話咁肉酸唔好啦，咁樣佢就抌咗我嗰條尿片。咁我就心諗，做乜抌咗條尿片啊？隻公仔夜晚黑賴尿點算啊？咁呢一個係我細個嘅時候嘅思想嚟㗎。咁到大咗，咁當然知道姐姐點解會抌咗佢啦。呢個姐姐就大我19幾年嘅。咁我當然知道啦，後尾係嘛？佢可能覺得呢塊係姨媽巾啊，你點會有塊姨媽巾喺你個公仔度㗎咁？所以咧，大人啊，大人們，你哋唔好用你哋嘅思想去套落個細佬哥個思想度啦。細佬哥個思想，你要套，你要用翻佢個年紀、年齡層啊，你要喺翻佢個年齡層度諗嘢。呢一個當時嘅我只係一塊尿片嚟嘅啫。咁啊，呢個只係一個搞笑位呵。咁啊，關於呢一啲膠公仔，我都曾經有聽過，有人曾經佢抌過一隻佢唔要嘅呢啲咁嘅膠公仔，佢抌咗佢。咁後嚟唔知幾時，佢發現佢抌咗嗰隻公仔啊，喺佢個玩具箱裏邊出現翻喎。咁啊，好難解釋啊。咁又會唔會係啲大人執翻俾佢，以為佢跌咗落垃圾桶定點樣？呢啲都仲可以有得解釋，係嘛？咁啊，另外我仲有聽過一個，佢將佢一隻芭比嘅膠公仔，佢唔要啊，但係佢又唔捨得抌喎，佢走去埋咗佢落後花園，俾啲泥擁住佢咁樣。咁啊，唔知道幾時，佢忽然間又掛住隻芭比喎，佢又走去掘翻隻芭比，睇下隻芭比仲攞唔攞得翻出嚟玩咁樣。點知一去到後花園一掘翻嗰個位，嗰度根本就冇公仔喺度喎。咁隻芭比究竟去咗邊呢？又會唔會係屋企人同佢滴走咗佢，攞咗去抌呢？咁啊唔知啦，呢啲就大家都冇去考究過。但係我聽到嘅，算唔算係奇怪呢？因為呢啲可以第三者去做㗎嘛，所以就唔知道啦。你哋聽到呢一啲關於公仔換衫或者玩紙公仔嘅歷史，你哋有冇經歷過呢？你哋有冇共鳴啊？或者你哋有冇聽過類似呢一啲咁樣嘅故事呢？如果有嘅，都可以留個言講下喎，或者可以講下你嘅經歷俾我聽啦，好唔好啊？如果都可以勾起你嘅共鳴嘅話，就可以留個言嚇，吹兩句啦。咁公仔嘅事件就嚟到呢度。咁其實除咗呢啲紙公仔、膠公仔之外啦，仲有啲毛公仔嚇。毛公仔其實乜嘢都可以藏嘢，即係我嘅經驗啦嚇。咁以前細個我就從來唔會同我啲公仔我玩嘅嘢，我唔會同佢哋安名嘅。咁啊，我啲細嘅咧。
佢哋就會喎嚇。咁好似我阿老大咁樣，佢曾經有隻白兔仔嗰啲棉公仔、布公仔嚟㗎，佢係攬住瞓嘅。佢就同我講，佢以後就叫做 Rebecca。咁其實我係唔會想佢咁做嚇，因為你唔可以俾個名佢嘅。咁我就同佢講，我點解要叫佢做 Rebecca 啫？Rebecca 咁啊成隻夾拐咁樣，你不如叫做 Rebecca 咁樣。咁我就將佢同佢過咗件事佢，咁佢就以後跟住之後，佢就冇話要再安名，因為我成日笑佢啊嘛，係啊 Rebecca 咁樣，即係喺度當一個整蠱佢同佢玩咁樣。咁變咗佢就唔會再有意欲去同呢啲咁嘅公仔改名啊。咁啊，雖然我喺外國住，但係咧我都好喜歡過時過節咧會黐啲揮春啊嗰啲嘢。咁譬如好似財神啊咁樣，我都會去買張財神翻嚟黐下咁嘅。咁啊，今年我黐咗個財神，我唔記得搣喎。即係你過時過節過咗係嘛？即係譬如好似傳統咁啦，傳統華人過咗15、16咁啊，會除咗即係拆咗呢啲咁嘅揮春啊、財神啊呢啲咁嘅嘢噶啦嘛。我唔記得咗喎，咁我就耐唔耐我就望下個財神，因為誒、我除咗唔敢開咗之外嚇。我另外佢點講咧？即係譬如好似我見到咁，見到就見到，但係我未必一定見到佢嘅。如果我發現咗我自己有呢一個功能啊，如果我望住一個地方，嗰地方唔一定有嘢，唔一定係有相或者有一個形象喺度，可能係一埲牆或者一個空間啦嚇。如果我三番四次咁樣望翻嗰個位，同一個位置，嗰個位，我嘅經驗話俾我聽，嗰度位一定有嘢，咁我就會去處理佢噶啦。咁而呢嗰個財神啊，嚇呢一個財神，我唔記得搣嗰個財神就係藏咗嘢啦。咁我覺得又唔知幾時開始，我都唔記得咗我自己冇搣喎。咁啊，可能都關我奶奶地嘢嘅事嘅，我唔知道係唔係啦嚇。可能當我自己穿鑿附會一下啦。咁我就耐唔耐望一望個財神，咁我就覺得奇怪啦。點解我三番四次唔同時間我都要望一望佢咧？一定有嘢啦，因為係我嘅經驗話俾我聽。咁我就諗啦，係喎，過咗年好耐咯喎，點解我仲唔搣咗佢嘅咧？咁樣咁啊奇怪喺呢度。咁啊有一日我就唔聲咁樣一嘢就冚住佢，捲咗佢就抌咗佢，連隨就同自己屋企清一清場咁樣。咁所以有時呢啲就係我自己嘅經驗同經歷咯。我未必係一定睇到一個形象喺嗰度嚇，但係如果我三番四次都會望住嗰個位，嗰個位就一定有啲嘢啦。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個功能啊嚇，咁我就都分享下俾大家。咁如果大家都有一啲咁樣嘅經歷，咁我都歡迎大家留個言俾我，或者係我個版面度睇下我個 WhatsApp，喺 WhatsApp 度同我傾下，或者分享下你嘅故事俾我聽。咁今日就係咁樣啦，多謝大家收聽。